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喬哥同 B 日記。今日同學仔爸爸呢，佢哋車咗我哋去廣州森林海溫泉度假酒店。坐咗咁耐車，我哋終於嚟到啦！嚟到呢度 check in 都要排隊啊！媽咪就 check in 先，然後跟住呢，爸爸同我呢就睇下呢幾隻水豚先。不過呢啲水豚好慘，俾晒啲人打。呢隻水豚好可愛啊！有啲麵包買啊！呢個表演真係好好睇啊！啲人好勁啊！呢個係全世界最好睇嘅表演嚟噶。仲有啲靚女跳舞。我哋 check in 完啦，而家準備食嘢啦。我哋諗住食完嘢先至去玩水，一玩水食嘢，一玩水先呢，一玩下水肚餓啊嘛，玩下水肚餓，又要過嚟餐廳食喎，然後跟住又冇乜衫着喎。我哋就嗌咗條魚，不過廚師呢，就將我哋條魚分開咗幾碟餸，全部都好陰兒噶。我哋食飽啦，而家呢，返酒店房換泳衣，然後跟住就出去游水啦。距離個酒店房呢都好近噶咋，大家跟住我嚟，等我一直衝過去酒店房。我一路行俾睇環境。咁好靚咧！呢度隔籬就係泳池嚟嘅，係嗰間酒店嘅泳池。繼續行呢，就會見到酒店噶啦。啲泳池水呢都幾乾淨噶，游水呢就唔會好污糟咁樣游水啊，好清噶，好藍色噶。我哋到咗啦！你間就係有，行前啲睇下。呢度就係我哋今晚嘅床，今晚係今晚嘅床。哇，好靚！呢度係波波池嚟嘅。啊！我而家上去啦，媽咪，嗱，我哋今日張床喎。上去睇下先。好多河豚喎！今晚我哋就瞓呢個上層啦，爸爸媽媽咧就瞓下層，瞓上層都幾靚噶，有 sofa 嗰啲啦，下層都有嘅，仲要咧有波波池啊，下層有波波池，上層冇波波池。上咗去啦，俾大家睇下我哋間房嘅私家溫泉啦，有2個嘅，窗外咧嘅環境都幾靚嘅。哇，好靚喎！我哋上層同埋下層都有間廁所噶，個廁所都幾大下。有咩飲啊？裏邊有蘇打水同埋呢個椰子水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！我哋已經換好泳衣啦，呢度仲有呢啲小朋友嘅沐浴露同埋洗頭水嘅提供。我哋而家去水上樂園啦，喺呢個位搭到去負1樓就到噶啦，準備排隊入場。
我哋入咗嚟啦，我哋準備去玩啦。我哋行咗出去咧，發覺咧原來都幾大下噶喎。我哋行到過去嗰個泳池都行咗成3-4分鐘噶啦，好搞笑啊！呢個夜晚係有煙花睇噶，不過我哋係冇睇到噶，因為夜晚咧就玩酒店咯。你記唔記得嗰間酒店有個波波池咧？我夜晚就玩，哇！怪獸嚟啦！哇！呢個池邊水幾錢啊？我哋行咗去有得水喎，虛嘅地方啊！仲好搞笑，爸爸兜頭咧就行到佢濕晒啊！佢個機，下面嗰仲有媽咪嚟添㗎。到我水啦！想去啦，另一個刺激啲嘅水滑梯，就係呢條藍色水滑梯。細佬上咗落嚟，出發去下一個景點沙灘。其實都係隔籬嘅，好快行到去㗎咋。唰一聲就到咗沙灘啦。不過我哋冇玩呢個水嘅，我哋玩咗沙，因為呢個水咧係短淺嘅，好暖噶。玩完沙咧都可以喺呢度洗鞋，幾好噶。因為玩完沙咧啲水會入晒沙噶嘛。下一站去到小朋友玩嘅地方，好好玩啊！哇，呢度有個窗啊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。哇，呢度嘅環境好得意啊！有水滑梯啦，然後呢條水滑梯係好快嘅，不過最矮嗰條超快噶。哇，呢個好搞笑啊！我哋而家去漂流河啦，有雙人水泡，有雙人水泡啦，同埋單人水泡嘅。我哋咧就揀咗雙人水泡，因為可以我同爸爸坐啊嘛，咁樣咪輕鬆過攞單人位坐咯。單人位咧又冇得咁樣瞓喺度喎，咁如果咁咧就梗係會揀得有得瞓啦。呢個可以瞓喺度啊，好舒服噶。哇，好搞笑啊！我同 B 佢哋游得好快啊，我哋好慢啊。好啦，差唔多起身啦，我哋準備出去個水泡玩水滑梯。我覺得呢個水滑梯好搞笑，明明咧佢睇到好淺噶嘛，但係原來係有少少深嘅喎，真係笑死我。我上樓梯玩啦，依家行緊過去啦，就係呢度落水。嗱，咁呢度咧其實都有個水滑梯，嗰個水滑梯封咗啦，冇得上。跟住我哋就上呢邊嘅水滑梯，就係呢邊啊，呢邊可以上去好快嘅咋，3秒1秒就左右上到去到 V 就得噶。上完一條咧，原來仲有一條噶，好正啊！上埋落去咧就完結啦。
就又要上翻樓梯玩。玩完呢個場，去第二個場玩啊！好搞笑啊！叔叔撐起咗我啊！正 nice。哇！呢度有個城網啊，爬上睇下咩嚟先。其實原來爬完咧都係冇乜嘢嘅啫，落翻樓梯又係嗰度，真係笑死我啊！落咗樓梯咧，隔離就係一個泳池嚟嘅，一定要着救生衣㗎，冇着救生衣唔可以玩㗎，因為個泳池好搞笑嘅喎，可以咧個隔離咧開水滑梯過去嘅喎，唔係行路嘅喎。佢咧有個名啊，叫無邊際泳池噶。其實呢度咧都可以玩直升機嘅喎，不過要另外收費。我哋冇玩直升機啊，同埋咁啱打雷，我哋好驚啊，所以冇玩咯。我哋去咗室內玩啊。媽咪唔係傻噶，其實佢想潑走啲蚊嘅咋。俾大家睇下室內隔離嘅環境先。哇！有個紫色迷你小爸爸喎。仲有一個其他小朋友玩緊嘅上滑梯咯。入到嚟室內啦！又唔使驚呢，行到又唔使驚落雨啦。哇！室內都好多人喎，個個都好似我哋咁啊，行到入晒嚟室內玩啊！一齊睇下個環境先啦。呢度係人造浪，入到嚟呢度一定要着救生衣啊！就算識游水都好，都要着救生衣。甚至唔俾游水添啊！過嚟上滑梯玩，落返嚟啦！呢個上滑梯好好玩啊！我上咗好多次啊！好啦，哇！識唔識？我上第二條上滑梯係黃色嘅，哇！上啦嚟啦，哇！準備上埋另外一條上滑梯。呢條上滑梯呢，我玩咗成20次都有啊！我玩咗1次啊，我唔想玩啦。有個室內小喇叭，不過唔夠重啊，所以我冇玩到啦。家姐肚餓啦，要準備差唔多食晚飯啦。同學仔爸爸呢，佢又車我哋去食竹筒飯，我第一次食啊，我完全未食過噶。到啦！好得意噶喎，入邊真係有個爐仔噶喎，可以嚟燒嘢食噶喎。啲人呢就嚟燒嘢食咯，好搞笑啊！仲要呢可以燒飯仔噶，你睇燒完嘢食嘅食物係咁嘅。返酒店房，浸個私家溫泉先。家姐呢仲着緊泳衣過嚟啊，唔緊要啦，我同同學仔玩住先啦。第二日一早瞓醒，呢度有支水槍，其實有2支先啱啊，仲係花灑，無限速水。媽咪，我行出嚟就俾我餅濕晒啦。換翻衫，出
去食早餐啊？好多人啊，早啲嚟啊，要搵位啊！我哋已經好遲嚟到噶啦，都冇乜位坐啊嚟到。我想攞魚咯食啊，冇晒啦，一陣翻嚟再睇過啦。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啦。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先啦。哇，魚粒翻嚟啦！其實呢我都唔知係咩嚟，你估下？可能你知嘅，不過我唔知。我呢個一定知係咩嚟，呢有一大塊豬肉。我知係沙律。呢個香蕉餅嚟噶，好勁噶，好好味噶，排好耐噶啲人，因為啲人好中意食，啲人就排好耐。呀，中式點心，有燒賣同埋馬拉糕。仲有啲菜啦，啱嗰個係番薯嚟，有人話蟹嚟喎。仲有煎炸嘢食。有窩夫啊！咦，有個人煎緊班戟 BB 喎，好 QQ 喎。麵包區，話明麵包區就有好多麵包噶啦。我見到咧，有人咧偷偷地咧攞個袋袋晒啲麵包，好好笑啊！啲麵包嘅款式都有幾多下？有啲粟米片啊、奶啊嗰啲咯，食飽啦，我哋就而家返房換衫，然後跟住就出去游水啦。一行出去隔籬就係泳池嚟噶啦，超勁方便。上面好搞笑啊，係一條橋嚟噶，我過咗去對面啦。家姐過緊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水上樂園區啦。不過中間呢，我哋會經過一個室內泳池。媽咪話啲防曬頭咁樣呢，先可以防到曬啊！媽咪話會出斑嘅。我哋而家排隊去玩獨木舟，住樂園嘅人呢，就可以有快證可以玩一次。唔係住樂園嘅話呢，就要排隊啊！我覺得猜獨木舟好好玩啊！
啲嘢咯。媽咪話好攰，要用腳踩。其實有電動船嘅，不過我想試下踩，不過我唔夠腳長踩啊。哇！呢個水滑梯我都好想玩啊，不過我唔夠高玩啊，需要高過我先可以玩。我俾你睇下人哋水出嚟係點個樣咯。我哋租咗呢一架車嚟玩，我識揸車㗎，我仲識較快速度同埋慢速度，我狂較快速度，而家阿爸都覺得太多人，而家係狂較慢速度，我狂咁掣較速度，同埋我狂咁 beat 啊！你覺唔覺我揸車揸得好好啊？玩到咁上下，肚餓啦，要食嘢啦。呢個餐廳唔好對佢好期望，咁樣就得噶啦。食飽咗呢，就嚟到溫泉區，入邊呢都有唔同嘅溫泉可以浸噶喎。等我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呢個呢，唔記得咗咩詞啊？你自己睇下個牌啦，你自己會知道咩詞，跟住你自己咧就會中意浸噶啦。呢個叫做當歸池，呢個叫做蘆薈池，呢個係冰火池。我最中意冰火池，一邊熱一邊凍，咁咧你咧有時浸到好熱啊，咁咧咪去凍嗰邊咯。嚟緊呢個咧就係海棠花池，呢個茶花池咧好多煙啊，好大霧啊。下一站嚟到爪魚摸蝦區，呢度前面有條河嘅喎，可以俾你捉下魚、捉下蝦。不過我哋冇落到去，不過你中意落落去都得啦。就喺呢度啦，不過太多人啦，我唔想落啊。不過睇落都幾好玩嘅。仲有啲小動物啦，不過我哋行到成個園都七七八八啦。完咗呢度，我哋下一站就會去中山嘅一個好大型同埋好多嘢玩嘅 playhouse。多謝大家睇我哋今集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同埋 comment。再見啦各位，下次見。